歡迎嚟到 A 個 Advice 阿棟有事求教。咁咧，其實講到 Gmail 咧，相信好多香港人咧都會好熟悉㗎啦。而且咧，就算公司唔用啦，自己咧都會經常用啦。咁佢最大嘅好處，除咗係可以收郵件之外咧，仲可以咧係愛嚟俾你作為一個嘅核實啦，去登入唔同嘅軟件啦，subscribe 唔同嘅網站嘅 newsletter 啦，等等咁樣樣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就簡單同大家講，原來 Gmail 有好多功能。最近推出咗，對我哋非常有用嘅喎。首先唔好講咁多先啦，嗱，我哋試下咧登記一個新嘅 Gmail 啊，我就用咗 A for Advice 1，再加 deepl@gmail.com。咦，佢話咧呢個 Gmail 咧我唔可以登記喎，咁我試下重新再 sign up 一個啦，跟住咧就擺咗落去 deepl 呢個網站，我希望咧就 sign up 一個新嘅 account，就係用 A for Advice 1加 deepl@gmail.com。咦，搞掂啦，收到咯喎，撳嚟睇下。咦，點解咁得意嘅？佢話係 ableadvice1@gmail.com 呢一個網址去接收嘅喎，但係咧我明明輸入嘅時候咧，其實係 ableadvice1加 deepl@gmail.com 嘅。好，又再睇多個例子，我哋就睇下喺 Gods 入邊啦嚇，我其實就用咗 ableadvice1@gmail.com 咧作為一個 subscription 嘅。咁我今次試下咧，加多一個點喺上邊 a4.advice1@gmail.com。咁跟住咧，佢就會話咧，喂，個 security code 咧就會去咗呢一度啦。你冇睇錯啊，的而且確 a4.advice1@gmail.com，我係 send 去呢個電郵嗰度嘅。但係收嘅咧就係 a4.advice1@gmail.com，係中間冇咗個 dot 嘅。咁究竟收唔收到咧？當然咧係會收到啦，相關嘅 information 啦，咁而且咧亦都係好順利咁樣咧，係可以成功登記到我所有嘅資料，加多咗另外一個新嘅 account 喺個 God 嗰度用嘅，嗱，得咗，搞掂，完全冇問題。而佢上面都係咧話俾我聽咧，我而家係用 a4.advice1@gmail.com 呢個嘅電郵㗎，咁所以咧其實喺 Gmail 入邊咧都已經幾特別啦。我哋只需要加咗另外一啲其他嘅字啦，佢咧就當咗一個新嘅電郵，而加完之後咧，其實咧都係喺翻我哋原本嘅 Gmail 嗰度收到。咁而中間咧喺任何一個地方加一個點咧，其實咧都當係一個新嘅電郵。不過咧完全咧都係喺翻 ableadvice1@gmail.com 呢一個電郵嗰度收到㗎。所以點解今次咧我話俾一個5星級的加咧，其實就係咁解。咁除咗加之外咧，你任何一個地方加個點咧，其實完全都搞掂嘅。咁樣對於未來我哋 subscribe 任何唔同嘅 newsletter 咧，實在非常方便啦。歡迎嚟到 A for Advice 阿棟有事求教，咁呢度咧就係專門講解各類工具啦，特別係同 AI 有關嘅，咁同埋咧好多都係我曾經試過，無論得同唔得，失敗嘅原因係啲咩，我都會同大家分享，希望咧幫助到大家處理到辦公室同埋生活上面嘅事項，可以更加快捷同埋方便，同埋咧就避過一啲咧預計會遇到嘅陷阱嘅。咁就記得留言啦、分享、訂閱、點讚同埋撳鈴鈴。部分嘅資料咧我已經擺咗喺 AforAdvice.rako.co 入邊，咁只要登記成為會員咧就可以下載噶啦。我係專門為公司進行自動化流程同埋信息保安嘅顧問，下邊咧都有我嘅聯絡方法，請多多指教。咁而有咗呢一個功能之後咧，我哋其實將來咧過濾唔同嘅郵件咧就更加方便啦。例如啦嚇，好似喺呢度咁啦，我哋喺個收件者嗰度咧就只需要係加翻一個我哋相關嘅網址啦。例如喺呢度，因為我對應就係 DeepL 呢個網站啦，所以我就加 DeepL 啦，就做咗一個篩選器啦。咁有咗之後咧，以後我就可以咧收到關於呢一個網站嘅資料，而亦都係會自動即係分晒類嘅，我就唔使咁麻煩。當然照舊啦嚇，我哋咧亦都係可以建立翻佢唔同嘅 filter 啦，就喺佢嘅右上角嗰度啦，個設定嗰度啦，撳咗個 filter。即係喺個 search bar 上邊咧，揀咗個 filter 啦，建立咗篩選器之後咧，咁其實喺呢度咧，亦都係可以按照我哋新嘅規則啦，就話係究竟 DeepL 呢一個嘅網址啊，呢一個嘅 newsletter 對我哋有幾重要咧？我哋每一次擺咗落去都淨係就即刻當咗係已經讀咗佢，然之後就擺落去一個新嘅標籤就係 AI 嗰度，咁啊方便我哋咧有時間先睇，如果冇時間咧，其實我哋唔睇咧，其實都冇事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咁樣自動做到一個 filtering 啦。
於是乎有咗呢一啲嘅 filtering 之後咧，第一咧佢就會自動擺咗落去呢一個 label 嗰度啦嚇，即係好似喺呢度寫 AI 呢個 label 啦，同埋咧就自動當咗咧係我哋已經 read 咗。咁對應於一啲例如好似我咁啦，我自己咧就唔係好中意見到有啲電郵咧，我係未閱讀嘅咁所以咧咁樣嘅做法就會知道邊啲喂其實唔係咁緊要。但係又同我分類，而將來我要揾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好方便咁去揾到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之後咧，我哋就算係唔使 sign up 一啲新嘅電郵啦，咁咧其實都可以訂閱咗唔同嘅newsletter。而有咗咁嘅好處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好輕而易舉咁咧去處決啦嚇一啲咧即係 spam 嘅 email 啦。因為咧，例如好似我哋登記咗喺唔同嘅電郵嗰度咁樣樣啦，咁咧就明明我係登記咗 DeepL 嘅，點解會有其他網站又用咗 A+1 加 DeepL 呢一個網站咧？咁我就好清楚知道咧，某一啲嘅網站咧，佢哋係將我哋嘅電郵咧就俾咗另外一啲其他嘅用途嗰度嚟。咁當然咧，呢個咧就唔係話佢做得唔啱㗎，因為咧好多時我哋 sign up 咗嘅時候咧，我哋選擇咗係容許佢咁做，咁佢哋先至會咁做嘅。咁不過呢度咧就可以睇翻咧，究竟佢哋做呢個動作咧係嗰個頻率高唔高啦？咁呢度就大家自己去選擇啦。咁但係你要記住啦嚇，其實咧A4advice@gmail.com 咧，其實並唔等於 A4advice1@gmail.com，又唔等於 A4advice@outlook.com 嘅。咁至於點解咧？原因好簡單啫，因為咧我太過手慢啦，所以 A4advice@gmail.com 咧已經係俾其他人咧登記咗啦。好啦，嗱咁除咗係用咗加號或者係用個點啦嚇喺個 Gmail 前面嗰度之外咧，仲有一樣特別注意嘅咧，就係咧，其實你哋可以睇一睇咧，喺左手邊咧嘅呢一度嘅咁多唔同嘅功能或者唔同嘅 label 啊，咁有時咧我哋自己咧就不經不覺啦，好似我咁啦，因為工作需要咧，其實都係要訂閱好多唔同網站嘅資料，咁嗰啲資料咧其實就不停咁嚟啦，即係有時咧就一日一個啦，有時有啲一個星期就一個啦，即係積埋埋咧，其實都好多喺度嚟。咁如果我哋要每一個去取消咧 unsubscribe 咧，又要去翻個網址，又要入翻我哋嗰個電郵咧，我就覺得其實都幾麻煩。咁於是乎咧，喺管理訂閱呢度咧，我哋就可以一次過咧取消晒我哋相關唔想再做嘅訂閱啦。咁而另外咧，如果你撳咗管理標籤之後咧，呢度咧你亦都會睇到咧，其實每一個標籤咧喺左手邊顯示嘅情況。咁如果你覺得太多啦，有啲唔係我哋經常要用嘅，好似例如重要啊，或者係已排令時間啊咁樣，或者係例如垃圾桶嗰啲，你唔需要成日都睇到佢，你又可以收埋佢。咁收埋佢咧，其實就喺管理標籤呢一度咧，就選擇咗隱藏或者顯示。顯示當然係顯示出嚟啦。咁隱藏當然咧就收埋佢，咁咧就可以噶啦。咁其實咧，而家喺個Gmail 上邊咧已經有好多即係唔同嘅功能啦嚇，例如好似咧你開咗一個即係新嘅電郵咁啦，咁如果你撳翻佢嘅3點咧，已經咧係可以安排到即係唔同嘅會議時間，即係 schedule 咗嘅 meeting。咁當然咧亦都可以喺 setting 上邊咧就做到唔同嘅 meeting 嘅。咁而另外咧，你都見到咧，其實喺個收件盒呢一度咧，往往咧我哋好多時咧都係按照時間去排序啦咁樣樣嘅。但係咧，你睇一睇咧，碌到咁上下咧，咦？點解咁好嘅？佢可以將我全部將 AI 啊或者 YouTube Business 嗰啲咧，又間雜咗，即係排位咧排得早咗咁樣樣嘅咁。咁其實喺呢一個嘅 filtering 喺呢個排位咧，其實要做咧亦都係好簡單。我哋只需要咧，亦都係撳一撳啦嚇。右上角嘅呢個 setting 啦，咁其實喺呢度咧已經見到咧，我哋有好多即係預設嘅方式咧，係可以俾我哋去睇翻即係唔同嘅 email 咁樣樣。咁如果一般咧，我哋咩都冇 set 嘅話咧，其實咧佢就會係按照個時間咧就咁樣排序翻即係所有相關嘅 information 喺度嚟㗎。咁但係如果我想將一啲比較重要嘅資料排前咧，我就可以選擇咗呢度有個黃色箭嘴嘅。咁你見到黃色箭嘴嗰啲咧，其實就比較重要啦。咁你可以排咗佢。咁亦即係話佢嚟嘅 information 嘅時候咧，比較係緊要嘅，咁咧你可以即係 set 咗啦。如果你係睇睇下覺得呢個都唔係咁緊要啦，咁你可以將嗰個嘅郵件咧喺呢個黃色箭嘴嗰度就點一點佢嚇，咁咧就會自動冇咗個啦嚇，自動會冇咗嗰個黃色箭嘴咁樣樣喺度嚟嘅。咁而喺下邊呢度咧，咁咧你見到亦都有咧優先收件箱係啦。咁呢個優先收件箱咧，其實就係話我喺呢度咧就將嗰啲嘅標籤啦，逢係 AI 咧同埋 report 咧，我就擺高咗嘅。嚇，我就將呢兩個咧係擺高咗，咁所以咧就係逢係有AI 啦，同埋逢係有 YouTube 嘅話咧，我其實咧就已經係會喺個inbox 嗰度咧個排名咧就僅次於即係重要嘅咧，佢咧就會擺得高啲。咁喺呢一度點樣 set 咧嚇？其實咧就係撳咗右上角啦，呢一個 setting 咧就再撳自定啦。嚇，撳咗之後咧，你喺個郵箱呢度咧就有郵件箱分類。咁喺呢度咧就先我將重要郵件擺上去，跟住就全部嘅 AI，全部嘅 business 咁。咁如果你話喂重要文件咧，我其實唔想佢 list 25項咁多啦，我想佢淨係 list 5項啫。咁你就揀咗5項，咁你全部 AI 咧就都係5項啦。
咁跟住 YouTube Business 咧，不如我將個5行即係咁樣擺咗喺度嚟，咁搞掂晒之後咧就 save 起佢。咁嘅話咧，咁其實咧就當我哋即係重新再 refresh 過晒，即係成個嘅排位啦，咁佢就會咧按照我哋頭先嘅選項咧，就將啲重要嘅次序就擺咗出嚟。咁的而且確咧就會係方便好多、快好多嘅咁。咁所以咧就係大家如果有時間咧，都不妨咧係即係喺右上角呢一度咧就睇一睇個設定，咁揀翻一個咧你最適合嘅嗰種嘅排列嘅方式啦，係按照你做嘢嘅模式啦，你個 monitor 你個顯示屏嘅大細啦，或者你中意打長啊定係打直啊咁樣去排啦，咁咧你就會最方便啦。咁咧，其實咧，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咧，喺個Gmail 嗰度咧，個別嘅戶口咧，咁咧其實就已經係可以有一個 AI Overview 嘅功能。咁佢呢個功能咧，其實同我哋即係用 Google 搜尋嘅功能咧，基本上都係一樣啊。不過咧，佢就應用咗喺我哋嘅電郵上面嗰度咧，就將我哋嘅電郵咧就睇到即係唔同嘅 overview 咁樣樣啦。咁只不過咧就係我到而家咧，我喺香港咧用咁多個嘅 account 啦去做咧，就算我用埋 VPN 啦，用咗 Opera Browser turn on 咗 VPN 咧，我暫時嚟講咧，其實咧我都係完完全全係未見到有呢個 function。咁所以呢個咧就即係冇辦法做得到。咁佢除咗有 overview 之外咧，佢甚至乎咧係可以幫你排埋 schedule 嘅，就係咧佢可以睇翻你而家現有個 schedule 啦。咁咧就 suggest 翻你究竟當人哋建議你要開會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揀翻一啲咩嘅時間，就可以快而準，亦都唔會 crash 咗咁樣樣咧，就去回答翻人，咁令到呢個效率咧就更加高嘅。咁如果你而家嚟講喺香港咧，你真係要試用，即係喺個Google Document 啦嚇，喺個 Gmail 入邊咧係想用到頭先嘅 function 嘅話咧，暫時嚟講都要 subscribe 咗 Google AI Pro 咧先至得㗎。咁咧就雖然佢話咧第一個月咧係唔使錢嘅，不過咧你係要用咗你嘅信用卡咧登記咗先，咁然之後咧佢先至 waive 你嘅。好啦，咁的而且確咧，其實而家好多好普通嘅我哋日常應用嘅工具啦嚇，無論係電郵啊或者 Google Map 咁樣樣咧，都已經係越嚟越多嘅 AI 啊，越嚟越多方面嘅功能喺入邊咧，就俾我哋用，令到我哋嘅生活同埋工作咧係更加暢快嘅。咁今日嘅 A 貨 Advice 啊同有事求救咧就講到呢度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拜拜。